先。嗱，得唔得啊？我低能啊！嗱，好啦，依家咧就好神聖嘅時刻。未開始嘅 ，OK， 好啦，咁咧呢個噴霧啦嚇，咁今日我哋去咗影一輯相啦，因為上次咧嗰個鑽石咧難聽啲講屎淋尿賴走去影相，點解咧？因為我3月14號生日嘅，咁我原本咧諗住差唔多先至去影相啦，點知忽然2月底咧，因為個倍增啊，係啦爆破啦，跟住咧我就忽然。好趕，我哋係前2日先至去買衫啦，啲嘢真係好趕，跟住又走去 book 場地啦，然之後揾化妝師啊，噼里啪啦，影咗輯相，咁咧個故事就係咁嘅。首先呢一個藍寶石啦，就20至70萬收入啦，我就2015年1月13號入會，就去到3月20幾號，當時我就做到嘅，揾20至70萬。咁依家我哋咧已經有35個左右㗎啦，我哋個組織，好嘢，係啦。咁咧逐個唔介紹啦，咁下一步咧就到紅寶石，紅寶石係100萬以上收入嘅人嘅，咁得一個唔係我個組織嘅啫，全部都係我哋嘅組織嘅，我細佬啦，係啦，咁樣 Fanny 啦 Jinko 啦咁樣，再下一步啦。就係去到呢個翡翠北邊，就有肥草，就係我細佬啦。佢肥咗好多180磅嘅肥草，係啦。Lawrence 啦，就係300萬以上收入，半年已經做到㗎啦。好啦，再下一個，好啦，唔好影到隔離嗰個住，就係咧鑽石級別啦，500萬收入以上啦。就我好趕頭趕命買咗呢一個，但係我依家好少 po 呢張相出嚟啦，我又唔敢着，因為自從個士多啤梨之後咧，我就唔敢見到啲窿窿啊，係啦，就好驚嗰啲窿窿。咁因為我哋就影咗輯相咧，就係準備皇冠啊，好緊張，好彩。今日去咗影相，因為咧嚟緊有一本雜誌咧會出我嘅專訪啊，係啦，我俾人催咗好耐咧，我唔得閒寫嘢，又唔得閒抄啲相，唉，跟住嗰人肯等到我下個禮拜3就俾嗰本雜誌啦嚇，做埋專訪啦，跟住我哋公司會出一個畫冊啦，咁咧就好緊張，我有機會係全球第一個皇冠大使，冇人嘅，係啦，咁我之前就嘈公司啦，點解咧？咁大張相吉咗冇人擺喺中間，係咪低能咧？我就話，咁我哋咧點樣可以有皇冠大使咧？咁就有個人同我講，黐塊鏡喺度，你一行埋去，你就係皇冠大使啦！應該黐塊鏡喺度，跟住我哋今日中意影嘅輯相咧，咁就掛上去咯，係啦，咁就但係今日咧呢度見到唔好見到唔靚啦嚇，因為咧我哋咧下個禮拜1就搬咯喎，係啦，咁我哋新寫字樓咧就8000尺嘅，係啦，咁呢一度我哋要 design 嘅，我哋幫公司手啊 design 究竟呢一啲位置點擺咧，係啦，點樣可以靚啲咧？因為俾人哋話我哋咧似揼骨喎，話我哋似嗰啲骨牆啊個背景，有冇去過揼骨啊？唔知嚇，咁總之就咁樣啦，係啦，皇冠大使咁就全球分紅，一個國家都收幾百萬嘅，一個國家係啦，咁就你哋密切留意我嗰個新影嗰輯相啦，係總之係好似 YSL 嘅廣告咯，因為俾人話我哋靚啊，有啲公司話我哋靚啊，係啦，你理得我真係揾到錢係咪先？你好靚啊，你個寫字樓好靚啊，啲相好名貴啊，全部揾唔到錢嘅，係咪先？我哋係靚靚地㗎啦，我嚟到嘅時候，咦咁樣嘅，究竟揾唔揾到錢㗎？呢一度識得睇直銷公司嘅人就知道，你間公司唔係好大，少少啱啱得嘅時候，就係入會嘅時候，唔係幾萬尺嘅時候，跟住個個都揾到錢嘅時候入會咯，而係啱啱得嘅時候入會。咁咧就你望一望呢個國主席。嗱，好多紙箱啊，因為我哋搬屋啦就嚟。國主席係啦，做咗20年直銷㗎啦，已經係有豐富嘅經驗。總之我哋跟住佢咧係啦，咁就3年啦，200億生意額，然之後咧有個女人係3年時間賺咗5000萬咯。不過唔係我，係啦，即係我講有個女人，所以我就參加咗呢間公司啦。好緊張啊，仲爭13個就到皇冠大使啦！淨係一個國家全球分紅係幾百萬啊，講緊。好，咁你哋都要加入啊，因為依家咧你2個月就可以做到皇冠㗎啦，紅寶石以上考2個月就可以做到皇冠大使啦，唔使你一級級咁樣走。你跟到我去做鑽石，你哋要等好耐，累積好多人先至做到，但係依家唔使啦，紅寶石。考2個月就可以做到皇冠大使啦，仲可以分到嗰個股份配額，知唔知道？我哋出年公司就喺美國上市㗎啦。好，多謝大家，好食飯，食飯。